歡迎翻嚟第3節嘅 Tasty War。咁個市好似喺歐股開市之後咧，好似歐股無害，就回咗多少少3點之後，咁啊23265啊，跌緊德國有開啊，德國有開 OK， 咁啊，所以就回得多少少啦。咁點方面打俾天后噶啦？天后就上個禮拜話業績前可能去估期結前啊，係咪業績前啊？落23000咁，但係佢自己今日咧就走去試下做好嘅。唔係我兩邊都有做，兩邊都有做，咁但係都係終歸都係頂唔住啦，係嘛？個市都係穿底啦。係啊，我唔係我，因為我同你講咗我擺晒位啊嘛，我冇輸嘅。阿天后點都唔使輸嘅 ，OK。咁但係穿，喂，咁我諗住攞10零20點播，咁我今朝又贏噶嘛，咁點會輸啫？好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個市晏晝基本上再穿底頂唔住。咁啊，今日話俾你聽個股仔就係上唔翻10天線23500之後就 sell 緊你條20天線啦。20天線就係23000。個叫做係劇本好似同你上個禮拜5講嘅差唔多喎，而家。係喎，咁係咪真係？如果係大家望住呢個咁嘅市，寧願去早啲係隊嘅，快啲落埋個20天線先算仲好啦，咁樣咁嘅 feel 啊！而家之前我未同你講過，如果你用期指結算日睇，你大約估佢嗰個月權咧係228至232啊嘛，咁你中間23000度，咁你可能挨側邊咪可能真係有機會，你哋見一見個228先至咁咯。係228咪50日先咯。係，即係你覺得如果對得落去23000嘅就唔止嘅咯，係嘛？通常我覺得係順手啦，順手。手但係有咩位要睇住咧？就係頭先228至23000度啦，我諗。即係又未嗰啲位應該有啲支持嘅。即係又未至於去到好西咁嘅 feel 係嘛？穿200就唔敢講。其實如果23000穿完，我當佢去唔去個200都好，佢企唔翻上去嘅都要小心啦。佢個20日線嚟噶嘛，咁你咪即係穿咗你條日線幫佢加中咗。係喎，好似之前提過喎，20天線。因為你日線幫佢加中續就係等於20日線啦。係啊，之前提過。而家都係啊！要咪23000緊要㗎。shit！可能聽日到咯喎，睇佢個款。唔出奇啊！我自己就頭先我都喺度諗緊，即係今日而家對緊頭先200幾啦，而家300幾。其實除咗你話呢啲因素之外，其實我就唔知道個市其實係咪即係當然啦，即係今個月嚟講，佢冇使要咩因素嘅啫。頂你之前拱到上差唔多23700，有因素咩？有23900咁樣有因素咩？有因素係嘛？你就算係我當你消化晒個關稅，我大家暫時有90日蜜月期，大家都減翻好多啦。咁你都反映晒啦，你要有咩因素要再推到去239邊先冇㗎？所以咪話當係你5月份22000升上嚟㗎嘛，咁咪當消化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咪當唞下氣咯，再試一試20日線究竟有幾大支持力度咯？唔係啊，之前好有因素啊，講咩港紙啊接貨啊，好多港紙啊流入啊。我都話嗰啲要嚟 IPO，我唔知咩，你見個市有冇勁大成交到冇啊？今日都 OK 嘅2000億啦，咪正常你多咗隻寧德噶嘛，唔通你又縮翻落去啊？寧德啊，多咗隻寧德又多咗嗰隻醫藥股為嗰呢兩隻都大噶嘛？寧德今日都係20幾億啫。咁你嗰啲人會有炒啊？喂，你多20億，呢隻多20億，嗰隻多10億咁咯，咪就係咁。咁都好事嚟嘅，好似阿波叔咁講，個市場多翻咁多啲大嘢係嘛？你根本我都話你上嚟，你寧德嚟係有任務噶嘛，咪就係想谷翻大你港股嗰個資金池啫，令多啲錢泊喺度玩。咁呢個任務你覺得而家成唔成功咧？呢個任務咁你都叫 OK 啊，氣氛其實係好咗㗎。巴黎都有開，應該今日係唔開英國同美國咋嘛？係應該冇夜期啊嘛。唔係你英美一齊唔開就冇夜期㗎啦。
咁今晚你咪分開都會有。今晚你咪終於好得閒啊，天后。係啊，約咗人。我見你夜晚成日都督住部機噶嘛，今晚終於唔使咯。唔使炒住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嘛？唔使練。可以唞下。好，咁啊又到最重要嘅環節啦，又叫天后要推介翻一隻股票俾大家啦。冇啦，推咩啫？唉，小米都驚驚地啊！你嗰日係咁屈我話安煙小米啦，小米聽日業績啊，係咪可以安然啊？繼續。我覺得我唔會賭業績，不如睇出咗業績先算。咁唔好理小米啦，講個第二隻咯。冇啊，不過聯想係咪應該好好地？聯想我都中意啊，大佬，而家仲越對越低啊，定話我先一齊。咪你9蚊頂到啊？唔知喎、可能佢呢隻衰嘢消化完個業績係彈翻晒上去噶啦，但係你唔知個時間幾耐咯。係啊。我覺得9蚊可能頂到嘛。9蚊頂到，咁啊，總之而家玩啲正股9蚊止蝕，係咪咁啊？你實叫人衍生工具噶啦。我衍生工具輸咁你咪咗啦，已睇經。住，我覺得真係你唔使驚啊！真係穿翻9蚊，你8個8個9嗰啲要打咗佢一條4毫子好嘅底部。4毫子8個8。咁啊，天后呢啲正宗咧就兜我屎忽系列嚟嘅喎，呢個直情。嗱，聯想咧下邊其實有個裂口嘅，都比較遠。就8個半至8個2毫6添，係啦。係。咁係啊。你問我就今日嚟計就好裂啊！穿咗啊條廿天，所以我自己啲係啊，穿咗20日線係差啲。哇！我冇叫即刻，我覺得可以列入觀察裏邊睇睇先。好，咁啊，天后都係價值投資嘅嚟啦嚇。如果而家992，咁我係贊成嘅，不過可能要些少時間捱。等啊，要等下，唔使急。喂，你而家你個市又唔係前景又唔上緊嗰啲，你唔係價值投資揾乜嘢？你短炒有 Q 乜？你聽日可能就懟啊，大佬啲嘢。200頂到喎個期期。點啊？又想多手啊？冇啦，唔搞啦，因為冇嘢期啊，冇得延伸落去啊。係咪又得幾廿分鐘啊，唔搞啦。係咪又想多手啊？唔搞啊，唔搞，堅決唔搞。冇咁爛賭啦。我咪堅決唔搞，我熄咗啦，淨將嗰個。我成日之後將嗰個 SP Trader 熄咗。成日提住你㗎啦。登出咗啊，完全。知唔知啊？乖啲啦。OK。咩啊？睇下先嚇，美期一啲事都冇，美期今晚都冇事，佢個美期今而家都唔 Q 喐㗎啦。美期彈咗咯。其實你個港股今日自己壓咋嘛。係啊，好鬼衰啊咁。嗱，佢轉倉，即係呢幾日開始轉倉，佢咁樣壓，我覺得反而好啲喎。我自己買牛添啊，過夜添啊，頂！即係如果你轉倉嚟壓低，可能你轉完有我同佢死過添啊，買22000牛啊，天后我今日。你自己先啦，你都知我唔過嘢。買22000又驚係佢。你買有啲遠，你過嘢唔買遠買咯。安全。百濟神州你有講過咩？6160有人問你嘅點解？有啊，咁嗰個時博佢入成分股啊嘛，咁唔入咯，主要死咗咗啦。都冇死啊，其實佢又冇死啊個股價。又唔算死啊，咪話俾你知未係主，拜拜。係咯，博佢入唔。但佢又未死啊，講真。冇死啊，冇死喎！佢呢一轉之前仲跟埋啲新科定係藥股有升下添嘅喎。冇死啊！真係冇死啊！上個禮拜講啊嘛，唔係即係季檢前。咁走咗去啦，係嘛？冇嘢炒就。唔知喎，咩位買啊？我問你仲 keep 唔 keep 喎？仲 keep 唔 keep？唔 keep 唔 keep？咁你想等下次季檢你咪 keep 咯。嗱，佢又冇穿條20日線，幾好啊！好啦，好。喂，我同你講到呢度84蚊啊，84蚊唔穿你咪持有住先咯。應該呢住10蚊。呢隻我覺得都 OK 啊，今年都係炒佢開始賺錢啊嘛。好，咁啊，差唔多啊，同你講到呢度啊。好啊，禮拜五見啦。OK，好。禮拜五我唔喺香港噶啦。你又翻去高雄啊？我聽晚走咯。聽晚走添啊？係啊。
過去睇住間屋。好啦，咁啊一路順風嚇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